扭膝咬步。首先我哋要知道太極拳咩叫川字步先。扭膝咬步，扭膝就係我個手扭到落膝，嗱，因為我而家抱住咗個人。咁你嘅隻腳咧，咬步咧就係你要隻手出手嗰隻手向中間嘅，我哋要對鼻尖，咁唔係對正中間，先到眼。嗱，咬步咧，你做到腳尖指咗向擺出嚟就做唔到扭膝咬步，咁小心呢個位置唔好拱咗個骨盤出去。講翻嚟，我冇扣腳，第一樣嘢好危險啦，第二樣嘢係嘛？咁佢呢個腳避一避我咧，咁我記㗎，腳尖咧要扣入，咁啊扣入咧，視乎你個步幾闊。嗱，你打楊家就大概4，同時間就係隻手產生一個扭抱，嗱個膝抱住，隻手抱住呢個位，咁樣先至會產生咬步咯。咁啊，再睇翻嗰個腳咯。常見嘅問題開咗未㗎？我嘅講一講太極拳常見嘅問題，扭膝咬步。嗱，太極拳咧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咧就係啲扭膝咬步，前邊嘅腳尖向前，個掌推咧就好多時候推咗去出邊。嗱，我哋點樣睇咩叫出邊？咩叫中？同埋咩叫裏邊？左邊？嗱，如果你個步，你個扭膝咬步咁打咧，咁你就好有問題，亦都做唔到扭膝咬步。首先我哋要知道太極拳川字步，咩叫川字步先？川字步嗰個道理咧就係前腳同後腳踏喺個川字形上邊，山川個川啊。咁我前面隻腳咧要扣入大概40到45度左右。好啦，個步大致上一般弓步嘅闊度。如果我哋打吳式太極咧，就會略為窄啲，同埋個角度咧就唔需要咁大啦。但係都有少少些微扣入，同後邊隻腳咧係平行線一樣嘅，角度一樣，平行線。好啦，我哋講翻楊式太極為例，呢個扣，咁我哋搭住一個川字上邊，同頭先你哋打少林拳硬捶啊、彈腿啊嗰啲咧，個處理方法唔同，嗰啲係直線，兩隻腳係喺一條直線上邊。你記住，當你打太極拳就係川字步。好啦，咁前面有個扣住，後邊隻腳，咁呢個冇問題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解釋翻咩叫做扭膝先。扭膝，你個膝頭哥抱住，扭抱個扭，隻手扭，嗱喺個膝前扭過，咁樣叫做扭。咬步咧就係你嘅手，我右隻後手即係咬手，左手係順手，因為我而家左腳喺前邊，所以左手係順手。呢隻手變成一個咬手，因為我要伸出去同樣嘅距離。咁我隻手咧，譬如師兄，譬如我而家隻手就擺喺手度啦，以呢個位置量多個距離，我而家咬步，我去到呢度，嗱三尖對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如果我出順手咧，就好順啦，因為個胯唔需要咬住，個步唔需要咬住，個胯唔需要扭住咯。好啦，咁而我出咬咧，就因為我要轉腰胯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叫咬步，咬住咗個步。咁任何功夫咧都係，譬如我哋打少林拳嘅，嗱好啦，唔該先。譬如我打少林拳嘅，咁呢個叫順步。同樣打嗰個距離咧，呢個就係咬步，呢個叫咬步啫，個步咬住咗，一個腰胯腰馬要轉。咁所以我哋要做到扭膝咬步咧，就首先你記住隻手要向住中間鼻尖對出，你個人中線打出去。如果你又冇扣腳，又冇向鼻尖打出去咧，即係你個步就唔係咬步，好舒服咁坐咗喺度，你個步冇咬到。咁呢個常見嘅問題，攞翻入嚟三尖對。咁所以從嗰個拳名就話咗俾你聽，個重點喺邊度？好啦，跟住就講過點解我哋要咁做啦。個步冇扣入嘅話，我哋個步冇扣入，我咁樣行前咧，其實我對阿師兄冇威脅，同埋我好危險。
隨時冇噶啦，明唔明啊？隨時冇噶啦。但係如果我隻腳扣入嘅話咧，個情況就唔同啦，得唔得啊？我係食住咗佢個馬啦，扣住啦，咁變咗佢唔能夠就咁撩起隻腳就踢到我啦。咁打太極拳咧，我哋係近身要貼住嚟打，先發揮到個威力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要貼住人嚟行咧，咁你唔能夠移動到佢半分嘅，基本上，除非佢驚你啦，一見到你就向後褪就冇辦法啦。啊，佢嗰啲個驚你，就唔係你嘅功夫問題。但係如果唔係咧，你個步你咁樣咧就唔得啦。咁我哋扭膝就係話我哋個人扭，嗱咁叫做扭。嗱我隻腳個膝就抱住佢咯喎，隻手就扭落去咯喎，係咪？咁啊扭到落去邊度啊？扭到落膝，咁呢個叫扭到落膝。好啦，咁啊師兄嗱，我一扭啊先退，指住前邊嚟打，咁伸隻手出去，去到幾遠啊？就呢度咯。啊，力不出尖，去到呢度好啦，無過不及。三尖對呢度基本上你要知道咩叫拗步，咁你向住中間打咯喎。如果我有扣腳，但係我唔向中間打咧，就佢打你，就唔係你打佢，得唔得？啊，基本個概念咁樣先。